森林之王太仔嘅故事。以後唔好再整蠱人啦，知唔知啊？嗱，你乖啦喎，聽話啦喎吓。你好，我個名叫做野口海倫啊。我媽媽啱啱派咗嚟非洲做嘢，所以我咪要跟埋你度住咯。我以前都未嚟過呢度，完全唔熟悉呢度啲環境噶，仲諗住喺條河度沖涼會有危險嘅，係真噶。我今次真係好多謝你救翻我啊！我叫太仔，人人叫我做森林之王嘅，維護呢個森林嘅和平係我人生嘅責任。你想我點樣報答你啊？唔使客氣嘅，我只不過係做翻份內事啫。開講啲又話壞人袁泰山實死冇生啊！又係嗰個衰人。唔好走啊！一隻都唔好放過，開槍射低晒佢哋！哈哈，哈哈，射啊射啦！喂你啊，太仔！你唔好再打我啲動物嘅主意啊！如果你真係想打動離開呢度嘅，就即刻放低槍。講嘢啊！我係嚇大嘅，射低佢！講你又唔聽，冇計！豈有此理啊！你慳啲子彈啊！馬騮都冇我咁穩陣啊，邊度射到我啊？佢竟然可以避我啲子彈嘅！整隻美洲獅乸腳你拍下先！我英明神武手瓜起剪仲勁過大猩猩。跟住整翻個臭油豬嘅臭屁你嘆嘆。會好臭啊！好，做翻佢！係啦，太仔，你受死啦！呀！太仔流連拳！哇！呢拳真係好犀利啊！破壞森林和平嘅人，我泰山唔會放過佢哋嘅。有此理，我會記住你嘅。哇，徐步安啊，好有正義感啊！太仔你真有型啊！下次打對嘅囉柚開花。太仔啊，你連自己條命都唔顧，都保護啲動物，好偉大啊！我中意。呢度啲動物就等於係我屋企人一樣，所以有獵人嚟獵殺佢哋，我又點可以翹埋雙手唔理佢哋嘅生死先得㗎？好啊！太仔啊，你又大隻又溫柔，我決定做你忠實 fans。冇見你咁多年一樣係咁鹹濕嘅太仔，我想揾你好耐噶啦。真係好耐冇見喎。係啊，乜你兩個識噶？你哋係朋友嚟噶？我哋唔係朋友，我就係非洲最強壯嘅戰士阿里巴巴，我同佢係死對頭嚟，係真嘅。啊，係唔係真噶？聽講好似係咯。咁咩事咁大仇口啊？唔知咧。我哋係為咗阿珍而變成情敵噶嘛？阿珍啊？邊個阿珍啊？乜水嚟噶？阿珍咧，佢好似係我老婆嚟嘅。阿太仔，原來你已經有老婆噶啦，太令人失望啦！呢件事到底係點噶？點解會變成情敵噶？大約喺5年前，我為咗成為非洲最強嘅戰士4位遊靈，有咁啱得咁巧嚟到呢度。我仲記得嗰日我好死咁喺條河邊度解決嗰陣。就喺嗰陣時，我忽然見到阿珍，我同佢簡直係一見鍾情。但係當時阿珍同太仔一齊，不過用戰鬥去爭取心愛嘅嘢係我嘅作風，於是我就決定要向太仔挑戰。阿珍就係賭住，我哋展開咗一場男人之間嘅戰鬥。你兩個唔好打啦！唔好打，再打落去你哋會死㗎！
我哋兩個打咗大半日，都分唔出勝負，終於都係打和收場。我哋約好咗5年之後再決勝負。由嗰個時候開始，我就展開咗艱苦而又漫長嘅修煉，終於練成咗今日嘅體格。我挨咗咁多苦，都係為咗今日要打低你嘅啫。知你結咗婚，對我打擊真係好大哦。我個打擊都好大啊！咁阿珍一定係一個好靚好迷人嘅靚女啦。你哋阿媽冇教你哋要留心聽人講嘢嘅咩啊？太仔，5年前講嘅嘢，我諗你唔會反悔嘅。決鬥嘅時間就係聽日嘅黃昏，地點就係後面嘅西谷，係咁啦。你記住嚟先好啊！不見不散。我都幾好記性噶。拜拜，好識行。你搞乜鬼啊？我翻嚟啦！哇！乜呢度就係你屋企啊？哇！有星星幫你洗衫嘅？係啦，星爺啊，阿珍佢喺邊度啊？唔該。阿珍啊，阿珍起身啊，阿珍。衰佬，你咁即係咩意思啊？呢位咧就係朱小姐啦。注意咩啊，衰佬，你作死呀！唔通你就係佢哋爭餐死嘅靚女阿珍？就係我啦，我點知靚啊？我以前仲係紐約最高身價嘅 model 嚟嘅。呢張就係佢至靚嗰陣呢個相啊，正唔正？啊！點解而家走晒樣嘅？咁多嘢問，你係乜水呀？我叫海倫啊，頭先有啲意外，好彩得太仔救翻我咋。你哋作死呀！一碌木咁企喺度，仲唔快啲拉嚟做嘢？係。太仔，攞啲嘢俾我食。收到。斟杯茶俾我。嚟。過嚟同我捏兩嘢。嚟。你有冇洗手㗎？洗完廁所唔記得洗手啊！太仔啊，咩嘢家務都要你做晒，咁你咪好辛苦咯。都唔係嘅，有星爺同芝芝吉佢哋幫手，都唔算係好辛苦。啊，真佢咁做太過分啦！咩嘢家務都俾晒你做喎，唔怪得啊，佢成隻肥豬咁啦。佢雖然又肥又醜又惡啊，不過有時對我都唔錯。太仔啊，如果有機會我做你嘅老婆咧，我一定會做晒啲家務。係咯，太仔啊，不如你今晚嚟屋企搵我。嗱，我諗住咧要好好咁樣報答下你啊嘛。我哋兩個人一齊過個浪漫嘅夜晚啊！係真唔係啊！你作反啊！叫你洗個屎坑洗成世咁耐，仲唔快啲去煮飯俾我食，想餓死我啊！我知道，洗完屎坑去煮飯。古古怪怪。得咗，搞掂晒，咁啊樣殺死人啦！佢見到我實暈晒大浪啦，佢點都估唔到淨係得我哋兩個。太好啦，太仔你快啲嚟，我等緊你噶。淨係得我同佢兩個欣賞森林嘅月色，喺森林嗰度曬月光 romantic 咧。唔該你快啲嚟啦，太仔。都差唔多係時候出去巡巡佢啦吓。我今日咧就諗住去啲遠啲嘅地方慢慢巡巡佢嘅。阿珍啊，你唔使等我啦，你瞓先啦。芝芝吉你都留喺度，唔使跟埋我去噶啦。好啦，我而家衝出去啦喎，1、2、1、2。企喺度。係咪有啲咩事呢？太仔啊，你今日做咗成日嘢都好攰噶啦，不如聽日先至去巡巡佢啦。除非你又有特別理由，今日一定要出去啦。冇嘅，冇咩特別嘅理由嘅啫。咁就企喺度咪喐。